我係叫緊其中一個同事去研究 AI，個目標係要取代啲同事嘅。就算唔喺我哋公司發生，其他公司都會捲呢個情況咯。你唔俾人捲就自己捲咗自己先咯。啲 SEO 而家跳緊去 GEO 啦，PR 其實而家係極大優勢，最好係老闆個 IP 都加埋落去咯。即係 AI 年代最貴嘅係個 trust 咯。被 AI 用得最多類型嘅 content 咧，就係10個去到灣仔一定要去嘅酒吧。簡單去講 SEO，你可以想像就係 Google 係一個好大嘅商場。咁我工作咧，其實將你間鋪頭搬去個正門度，1點鐘同佢講個電話，講到2點半，即係佢又講到喊咁樣，佢又講到你啱啱生小朋友唔可以冇份工啊，類似啲咁，可能去到3-4個月、4-5個月咁樣啦，即係終於有嘢睇，咁就明唔明啊？以前 search 係一個 keyword， 但係而家係一個場景喎。咁中小企對於呢個場景有啲咩優勢咧？就係佢可以寫翻佢啲客嘅成個 situation 出嚟咯。AI 推3個結果俾你嘅話咧，咁佢通常都係由頭1去到頭7嗰幾個結果嘅。咁點解有幾個唔推咧？你哋覺得點解咧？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我哋呢個新嘅 channel 綠道研究所。我係 Amy， 做咗 PR 同 event 20幾年㗎啦。咁我側跟有我嘅好朋友客席主持，一個骨灰級嘅 AI 玩家阿 Dom， 係乜都玩嗰隻，係啦，亦都係即係 digital marketing 嘅一個好真係資深歷史悠久啲講出咗好資深嘅朋友。我哋入博物館嗰隻，咁樣先突顯到你個 guru 嗰個地位啊嘛。咁啊，時間交俾你介紹我哋今日嘅嘉賓啦。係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好特別就揾到阿 Wingo Lee 咧，同我哋做一個長嘅一個訪問嘅。咁啊，大家如果有聽過我哋之前嘅節目咧，都知我哋個訪問係比較長。咁啊，通常咧我哋形容呢啲叫做 long format 嘅 podcast 啊。咁其實咧我哋都希望咧係更加深入咧，去同呢個即係被訪問者咧去傾下偈，了解一下佢多啲嘅嘢，同埋一啲佢嘅 insight 嘅。咁點解我今次會想捉 Wingo 嚟咧？其實就Wingo 其實我同你都算網友，因為咧其實可能喺啲公共場合見過面，但係我就未試過咁面對面同你詳細傾偈嘅。咁點解想捉你就好簡單嘅，因為即係我諗好多人都知嘅就係其實 Wingo 喺香港嚟講係一個幾出名嘅 SEO 專家啦。超過10年嘅實戰經驗，有好多好出名嘅品牌咧都揾你做呢個 consultant 嘅。咁啊，亦都搞咗一個廣東話嘅 SEO 課程啦。咁其實不如我交個時間俾你，你介紹下自己啊。哇！你講到咁大，有啲接唔住添。我諗咁樣講啦，即係我自己做咗 SEO 就本身其實唔係想幫人做開始嘅，係純粹係當時畢咗業之後啦，打咗工一段時間，咁跟住咧想自己上網揾錢，咁咧就上網睇到啲方法，喂，原來可以真係叫嗰陣時啊！如果你一定有聽過 Make Money Online 啊，Internet Cash 啊，嗰個年代啦就係。咁我就喺嗰個年代度出嚟做嘢成長嘅，咁我就望住咧，喂，原來咧外國啲人咧真係可以喺個電腦度揾錢。嗰陣時其實係冇eBay 啊，或者係冇真係好 old school 好久嘅年代。係咁咧就我睇到啲方法啦，喂，原來賣亞馬遜嘅嘢，即係我喺亞馬遜度，我起個網站，如果咧我喺亞馬遜度，我可以用啲流量去買亞馬遜嘅話咧。咁我就 commission 啦。係。咁嗰時咧，用嗰個方法咧，去諗住揾個生計，即係你識嘅 associate 啦，係啦，冇錯。咁我嗰陣時咧，就以為自己係所謂嘅 internet guru 啦。咁啊，喂，好簡單嘅啫喎。嗰個年代都係㗎啦。係咯，應該係咯，已經。我嗰陣時係走得前嘅。係。咁我就即係用呢個方法啦。咁啊，即係不停咁複製啦，起一個網站就專關於一樣嘢，起第二個網站專關於譬如啲腹肌皮帶啊嗰啲嘢。咁咧就喺嗰個時間咧，就學識咗點樣攞啲免費流量，即係做 SEO 咯。咁嗰度一路做嘅時候咧，咁跟住咧就開始，因為咧其實我嗰陣時已經辭咗職㗎啦，咁啊好魯莽啦，其實唔應該咁樣做。我而家有啲朋友同我講嘅話，咁咧我當時咧就開始，因為得佢一個人自己做嘛，匿埋喺屋企啦。咁你知做 internet 即係好似 programming 咁樣，你係得自己嘅啫嘛，即係冇嗰陣時冇WhatsApp 嗰啲咁叫咁容易溝通嘅同啲朋友。咁我咧就喺個討論區度咧就喺度寫自己學嗰啲咩啊 SEO 咁樣。咁做完一輪之後咧，就開始有啲人查詢，喂，你可唔可以幫我做啊咁樣？咁就開始咗咧自己所謂嘅 agency business 咯。咁啊由嗰陣時開始一路做，咁啊做咗一段10零年嘅時間啦。當中就走出咗呢個 digital 嘅，其實
我就走咗去接咗香港摩天輪嗰個 project 做 operator 嘅。咁個簡單嚟講咧，就係我幫佢營運隻摩天輪咯。咁請咗100幾人啦，咁跟住咧就幫佢每日去做啲操盤咁樣嘅嘢啦，咁請人啊，點樣去安排啲人手咁樣，跟住咧就同政府傾埋，咁我做唔到人，咁跟住咧就跳翻去 marketing 4-5年前、5-6年前啦，咁就而家咧就再叫做翻即係digital marketing SEO 嘅嘢咯。但係我想講一樣嘢，我係一個好幸運嘅人嚟嘅。其實當時咧，如果你可能啲 common friend 啊，iPhone Show 啊、阿石啊咁樣嗰啲啦，我揀嘅 feel 咧係咁啱嗱，因為嗰陣時咧阿石你睇到唔嬲啊！嗰陣時咧就佢揀咗廣告 Facebook 廣告嗰邊行先噶嘛。係，如果你有印象。係，我記得。咁其實我都識呢樣嘢嘅。咁咧，但係咧我就冇走去呢個 feel。咁咧，但係咧，如果你再拉翻長個時間線咧，其實嗰個叫 sector 其實已經叫做唔同咗冇咗添啦，即係 Facebook 廣告嗰邊，SEO 咧就仲喺度。咁咧，我係有啲幸運咧，可以將嗰個marketing 嗰個壽命咧延長到而家呢個狀態咯。係啊，所以我冇刻意去 plan 過嘅，真心一路行一路去做，有帶啲好運，咁跟住就行到而家咯。即係聽落去好似話你好似好串或者咩咁，其實但係我真心係咁樣嘅情況咯。嗱咁我好開心聽到你咁講，即係覺得自己揀啱咗條路。唔係我命運選我冇揀啊，揀唔啱。呢個都係實力嘅一種嚟嘅，即係好彩啊，所謂叫。咁 whatever 啦，一陣我其實會有好多問題想問你，即係關於你自己嘅即係創業嘅心路歷程。不過我想拉翻落嚟就係 Amy，而家你都算係一個中小企老闆啦，對住 Wingo， 你會想點樣去問佢？喂，其實咩係 SEO 啊？你每日究竟喺度做啲乜？你會其實真係都好想問，我諗我有幾個層面想問嘅，即係首先自己即係以 PR agency，我都係 agency business 啦，即係我都係咁。當然我哋唔係要幫個客諗點樣即係做 SEO，但係我哋可能要做，希望幫到佢可能得到唔同嘅 coverage， 做到啲 editorial， 以至到佢喺當你做 search 嘅時候，或者即係佢 pop up 嘅機率高啲啦，其一啦。同埋其實我就有實在生咗另一個 business 咧，就自己做一啲 personal care 一啲香薰產品嘅一個 business， 嗰個就係一個好痛苦，因為一個 independent 嘅一個細嘅香港 brand 咧，其實你冇好大嘅 marketing budget 下，冇 advertising 啊，冇啲 above the line 嘅嘢，點樣可能即係淨係靠喺 digital 個世界能夠煲起到咧？即係當然我知道呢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咁啊用啲 basic 啲即係講下即係一般如果以品牌立場講嘅一啲可能 SEO 嘅 strategy 先。我諗簡單去講 SEO， 你可以想像就係 Google 係一個好大嘅商場啦。咁咧你開咗間鋪啦，裝修得好靚啦，但係佢喺8樓嘅死角位，冇燈，冇指示燈 ，lift 都要行一層先到。咁啊大鑊啦！你整到咁靚，用咗咁多錢，咁但係冇人嚟嘅喎，亦都唔知你存在喎。咁我工作咧其實就係每日將你間鋪頭搬去個正門度，等啲人經過量一量上先。冇錯，然後啱嘅人走入去你個網站度，走入去你間鋪頭度買嘢。呢個就係我每日做嘅工作咯。頭先咧，你講咗個問題都幾闊嘅，其實係我知嘅。但我想講一樣嘢咧，即係作為PR， 其實而家係極大優勢。有咁嘅事，願聞其詳。我真係要講喎，因為咧其實如果大家即係知 SEO 而家跳緊去 GEO 啦，咁 GEO 就係喺啲即係而家啲 ChatGPT 啊、Gemini 裏邊啊，去得到結果嘛。而其實 PR 係幫到呢件事好多咯。即係講緊係啲 coverage 上嘅，就係頭先你講嘅嘢啦。直情咧如果大家即係留意翻即係 ChatGPT 佢嗰陣時 training material 咧，其實佢係俾咗錢一個 media group 去 train 佢裏邊嗰啲system 去 learn 嘅。咁而好多即係呢啲所謂嘅 training material， 即係裡面嘅 material 其實就係一啲media 嘅 content 咯。而 PR 其實咪就係做緊呢樣嘢咯。咁所以咧喺如果你大約有留意嘅話咧，被 AI 用得最多類型嘅 content 咧，就係嗰啲所謂嘅 listicle， 即係10個去到灣仔一定要去嘅酒吧。OK。3個10大3乜呢一種類型咧，就係最容易俾呢啲 AI 工具去 crawl 嘅，用我嗰個字啦，去引用嘅。咁所以咧即係其實而家直情係外國咧啲 PR 公司係主動走埋嚟我哋即係啲 SEO agency 度話
呢個方法 work 喎，你而家可以去用我哋啦 ，subscribe 我哋啦，咁咧我哋就幫你出呢啲 content 喺嗰啲地方啦咁樣。因為咧其實佢係都食得幾勁，即係如果即係去睇翻啲 data，我哋睇翻啲數據。咁所以PR 呢樣嘢咧，之前咧嗱唔好介意啊，我係我自己啦，我唔係唔中意，但係咧對於 SEO 嚟講嗰個推動力咧唔算好大，對於我當時嚟講嗰陣時，但係而家我連我自己都做 PR。即係唔係做你對手，係啦，我要揾人幫手。咁你揾佢，你揾佢我哋可以傾下偈下。係一陣 offline 傾。係啦，冇錯。係啦，一個咁樣嘅情況咯。因為老實咧，我覺得嚟緊即係而家打緊 GO 嘅戰場啦，即係叫 Generative Engine Optimization 啦。所謂嘅信任啦，所謂嘅權威度咧，係比以前更加重要咯。以前可能佢淨係睇你自己本身公司嘅網站嘅嘢，但係而家就要 earned media， 係啦 earned media， 佢鬧晒全個 internet 嘅世界，然後先決定佢推唔推薦你咯。咁呢個就已經同以前完全唔同啦。以前大家淨係顧住自己嘅啫嘛，而家就唔係咯。我 all round 嘅所有嘅 platform， 所有嘅 media 我都盡可能要 coverage， 仲要係個 sentiment 係正面嘅喎，正面或者 neutral 啦，唔好負面啦。咁佢先會推薦咯，所以你見到咧，如果寫好專業添，我好好啊，你明啊？我哋學習緊，係啊，所以咧你見到咧，你越嚟越重要。所以咧 Google 出嘅結果同 AI 出工具出嘅結果咧係有啲分別嘅，但係咧又不至於完全 unrelated， 因為咧我哋發覺咗一樣嘢咧，佢通常咧如果AI 推3個結果俾你嘅話咧，咁佢通常都係由頭1去到頭7。嗰幾個結果嘅，咁點解有幾個唔推咧？你覺得點解咧 ？repeat 咗又唔係啲內容唔夠好，唔係，而係因為咧佢鬧完 Internet 世界，譬如佢排第3，佢講自己好正面嘅，但係佢鬧其他地方之後發現係負面嘅，咁佢衡量翻之後就有 contradiction 喎，咁然後咧就自動推呢個啦。咁咧就推第4嗰個上去咯。咁所以咧喺即係而家呢個世代，即係點解啲人咁注重出邊嗰個 reputation 咧？嗰個原因就係其實 AI 係望晒你先，再決定推唔推你咯。咁但係佢如何 judge 佢揀一個即係唱好定係真係其實有 negative comment？佢點樣去 judge 結果去揀唱好定係 negative 嗰個啊？嗱，如果應該係即係用 quantity 嚟嗱，應該咁講，佢點樣去判咧？其實仲有一個事就係睇你個 prompt 嘅，即係你究竟係問緊評價定係問緊推介咯。即係如果你個 prompt 係一個評價嘅嘢，咁佢咪即係政府都會有咯。但係如果係推介嘅話，佢就會幫你 skip 咗嗰個 option 咯。咁我好想知道呢個推介究竟有冇 based on 嗰個用家一路以嚟佢個 personal preference， 再影響佢呢個 prompt 而鬧到嘅嘢。你可以做到呢樣嘢，但係佢自己本身都有個數據去做呢個 calibration 咯，即係佢有佢自己嘅數據做呢件事咯。係啊，咁調翻轉即係調翻轉，你諗翻嗰啲 AI 工具最終目的係咩先？就係你 keep 住用佢啊嘛。咁就係幫咁點解會 keep 住用佢咧？佢講嘅嘢可信，佢講嘅嘢唔錯。雖然而家成日夾唔到錯，但係慳翻好多時間去幫你 make decision 嘛。其實最即係 another 最 core 嘅，我諗係。咁所以即係對於即係品牌嚟講，而家我覺得係比以前更加難打咯。你問我係啦，咁我其實我諗最想問嘅啫，即係中小企咁，我基本上可能根本都冇錢請個 PR 公司幫我做呢啲嘢。咁我點同啲大公司打咧？即係 AEO 或者係 GO 嘅 market。嗱，首先我覺得兩件事嘅。咁如果可以嘅話，就快啲儲錢啦，就去揾 PR 啦。我以為你想講買美股添。唔係，呢個真實嘅，因為我哋有時都同個客講，你睇下 buy 唔 buy time 咯。但係如果真係有即係嗰個 shortage 嘅情況，即係 budget 嘅 concern 嘅話，咁可能你就要做多啲所謂嘅體驗嘅 content 出嚟咯，即係做內容。意思即係話 AI 佢可以寫到一篇好華麗嘅內容出嚟，但係佢做唔到嘅就係你用完一個產品之後，你夜晚用佢嘅時候，可能好開心、好唔開心喺度啜泣嘅一啲場景，特別係好多好 specific 嘅。嗱，好簡單就係以前啦，去旅行我哋 Google search 日本啦，當你有小朋友咁樣啦，日本親子旅行已經 search 晒啦。
但係而家你做 search 嘅時候，可能係喂我嚟緊7月要去日本東京旅行，老婆咧就有2個小朋友，老婆咧就唔中意行路嘅，佢淨係中意要好近地鐵站，然後咧個酒店咧就要有張 BB 床，有個有個助奶器齊晒㗎啦咁樣。咁就明唔明啊？以前 search 係一個 keyword，但係而家一個場景喎。係。咁呢個咁中小企對於呢個場景有啲咩優勢咧？就係佢可以寫翻佢啲客嘅成個 situation 出嚟咯，然後放喺一個即係第 third party 或者擺喺自己度啦。咁呢啲場景咧就係佢係中小企可以攻陷嘅場景咯。即係佢可以去問翻啲客佢成個用嘅體驗係點樣啊？佢用嘅情況遇到啲咩困難啊？佢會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啊？即係譬如我係間小型酒店，我就專攻一啲咧，即係呢啲好翹口慘手嘅要求。譬如舉個例，你啱講嘅熱奶器，我就咧即係總之好多評論就因為呢間嘢有熱奶器，咁我就可以打贏即係啲大型酒店咯。會唔會係咁嘅關係？呢個係喺個即係 infrastructure 上面啦。但係咧喺個 content 上面你就要 list 埋出嚟咯。大型酒店好少 list 到咁 detail 嘅。係啦，即係佢通常都係講間房有幾大啊，跟住有冇冷氣啊，乜咁樣啫嘛。但係如果你係要咁樣去攻呢樣嘢，你就要 specific 越好咯。咁 AI 撈到之後，第一個就係撈佢個 facility 有冇呢樣嘢啦，第二個就係啲客嘅 feedback 係點樣咯。咁如果我發 feedback 講完，喂啲酒店 staff 好 friendly 嘅，咁咪有一個 positive 嘅情緒咁樣，佢又會去 recommend 咯。所以我哋而家有時咧，即係同啲客講嘅時候，其實你唔好自己作啦，你問啲客啦。即係你直接問你啲客用你嘅用成點啦，譬如你係做嗰啲咩靈芝藥咁樣嘅，你就問佢食完之後成個效果係點，佢每日食幾多，佢由咩事去到咩事，即係成個 case study 咁樣啊。咁呢啲 case study 係一啲 real data 嚟噶嘛，而 AI 係模擬唔到出嚟嘅咯。咁呢個就會令到 AI 對你嘅嘢更加可信咯。因為老實咧，鬥權威度你好難同大企鬥嘅，佢買個 PR 股你玩完㗎啦，已經呢個 game。但係咧一啲即係呢啲咁 specific、咁 highly target 嘅 content 咧就仲有得打咯。體驗上。咁即係但係咁樣講落去，即係中小企首先要揾到一啲比較 niche 啲嘅優點先喎。即係嗱，即係咁小型酒店可以冇嗰個熱奶器㗎嘛？即係佢要發掘一啲先買先。係啦，佢能夠 tailor to 可能其實啲大嘅酒店其實就唔 likely 即係 handle 緊呢啲嘢嘅。等我哋幫，咁你仲要發掘呢一類，冇錯，先至做得到啦。或者你可以叫啲客寫得 specific，你啲同事。點樣做嘢啊？佢哋有啲咩好特別嘅 situation？譬如個客佢喺個酒店度好彷徨，個 BB 狂喊，咁佢用啲咩方法去氹翻佢啊？即係啲同事點樣去做呢啲咁樣嘅場景化嘅嘢咯？咁樣就會令到佢成件事 AI 會了解到你哋有啲嘢佢值得去值得去推薦或者引你哋引用你哋咯，係啊，哇！咁即係其實都要諗橋喎。係咯，其實真係重要，即係你仲要 deep dive 緊自己個就係小公司嘅一啲品牌嘅 DNA 啊。其實你個 offering 有咩多啲，即係嗰個好 human 嗰件事啦。我當即係比較能夠 at the end 都係要有個 human touch。所以最好就儲下錢，快啲揾幫手。兩邊都係嘅，我覺得真心嘅。因為而家好老實咧，我自己覺得咧，就係首先 ARGO 呢樣嘢，佢係睇個 history 嘅。你越早出現喺個網絡世界，佢係你越有機會被引用咯。因為佢問其中一個我自己同啲客去做幾個 research， 唔係 research 去實驗嘅時候睇過咧，幾得意一樣嘢就係，喂你點解覺得佢可信咧？我哋反問翻佢，不停咁問佢，然後咧佢就會話俾你聽，我睇咗佢唔知10幾年嘅 track record，然後咧佢由邊一年開始做呢樣嘢，佢有呢樣嘢，咁跟住咧一路咧都係冇乜負評啊成咁樣嘅，咁佢就由呢度開始睇咯。咁所以我就話，喂，你越早出現喺個 internet 嘅世界係有幫助。咦，咁即係話其實如果個網站做咗10幾20年喎，而家係好有優勢。一定有優勢，一定相對。咁我就即刻就舉手啦！我哋本身頭先講嗰個蚊型嘅 business 咧，其實我哋真係做咗10X 年㗎啦。咁我哋0910年開始做，就係一個即係真係本地嘅細嘅，即係 personal care，即係講緊沖涼液啊、洗頭水呢一類。咁我當然一路已經 leverage 緊我哋做 PR 嘅呢邊，就一路已經有做發下新聞稿啊，有做下啲 product 嘅介紹、品牌介紹。但係我哋都仲係喺一個好比較
invisible 嘅一個 positioning 咁，即係喺 digital 嘅 presence 啦，仲係即係比較唔係特別好嘅。咁呢一類，如果我真係想 drive 一啲 e-commerce，I mean 即係能夠去到我哋個即係細細嘅 e-commerce 嘅 site 去 drive 到淨係 traffic 先啦，冇講係咪 conversion 啦。咁我應該係咪又問得太 broad 啦？呢個問題我覺得嗱，應該咁樣講。我會諗咧就係我唔 exact 知你嘅產品係咩啦。係。但係用得呢啲工具去揾嘅，通常想解決問題嘅。係。而佢亦都有個有個 urgency 去買咯。咁所以咧我哋會通常建議個客就係喂，如果你個產品係相對係解決緊一啲問題，譬如濕疹咁樣，你個沖涼液係幫手舒緩濕疹咁樣嘅。咁我哋就去打呢個即係媽媽幾多歲小朋友去醫濕疹呢一個咁樣嘅位去做多啲 content， 針呢個位咯。因為無論係 AI 工具好或者Google 都好啦，其實有 buying concern，你頭先講中小企啦，即係我冇辦法係打沐浴露呢個字噶嘛，係死硬噶嘛。咁所以就要去針到呢啲咁 specific 嘅位，解決一啲問題。佢有個動機去做呢件事，而你個 margin 亦都可以打大啲咯。即係。我諗起有個 case 幾有趣，大陸有間酒店咧，佢就開嘅時候就好強調自己啲枕頭好舒服。跟住咧就好多人慕名咧就去買枕頭，試下啲即係咪真係咁好瞓啦？跟住搞下咧，佢將個枕頭獨立攞嚟賣。係啊，結果係賣到爆晒廠。係。即係咪其實都係類似咁樣嘅做法啦？即係但係要諗到條橋出嚟先。係啊，我知邊間添。係啊，真係買咗。我都想買嘅，其實。又唔係即係我又呢個鏡頭，又唔係即係咁 perfect 咯。咁你係試去咗住咗間酒店先買嘅。係，但係佢贏咗啦，係咯，住咗先至買咗就贏晒啦。Talking point 啊嘛，即係啲人係想即係知道究竟係咪咁堅啊咁樣嘅咩？我自己都係咁諗嘅當時。咁跟住就去咩咯？咁嗱呢個切入位咧，每個即係我自己覺得中小企佢要諗嘅一個切入位，可能解決一個睡眠問題、一個質量問題嘅嘢咯。即係其實我哋一路講緊即係所謂嘅 SEO 流量啊，或者 AI 流量，講到尾都係呢個點解啲人會去揾呢件事？點解會去做呢件事咯？咁你諗清楚佢哋點解會做呢件事，你就諗到嘢㗎咯。其實我哋都。即係我當咗我個 business 係一個 case study 咁繼續問啦。即係當然我哋都有 define 嘅，即係譬如我哋一開波做嘅洗頭水，可能我就係即係所有 chemical free 嘅。咁我哋都有咁樣，即係敏感皮膚 BB 都用得啊，即係各樣我哋都有。但係即係呢一類我諗 independent 嘅品牌，如果係講緊冇大嘅 advertising dollars。咧其實就似乎都唔係好容易所以我哋其實一路都演化就變成一啲香薰嘅development， 同埋已經用緊啲 IP 㗎啦。譬如我哋可能簽迪士尼啊、Sanrio 啊、Lime Friends 呢一類去再 wrap 咗佢，咁又變成咗有少少 identity 嘅問題咯。啲人覺得你如果你原來有個迪士尼嘅咁係咪入邊個內容就係 cheap 啲啊？成為咗又會俾人有呢個咁，所以我哋成日都喺呢一個位度咧，有啲究竟行邊條路再試咧？不過當然我哋而家都係繼續努力做好嘅產品內容，我真係必須要講翻咧，話晒見住咁多人講下，我哋個 content 咧係絕對係非常 quality 係好嘅，但係我哋都加啲 IP 令到我哋容易啲 communicate 出。咁我會覺得咧，即係呢個 age 咧，仲要即係最好係老闆個 IP 都加埋落去咯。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因為喺呢個 digital 嘅即係 AI 年代，我覺得最貴嘅嘢係個 trust 咯。而通常最容易賣 trust 嘅就係嗰個 founder。即係如果大家去睇好多大公司嘅運作啦，唔講 Elon Musk，但係其實你見到國內嗰啲 top tier 嗰啲老闆，全部而家都自己走晒出嚟嘅。即係以前唔係咁樣嘅一個打法嚟。你做緊？因為調翻轉，其實我覺得無論咩產品或者做啲咩內容都好啦，其實大家做嘅嘢已經好似。係。最大嘅 difference 就係嗰個人對你嘅信任咯。即係 AI 嘅年代咧，我覺得商品其實大家都可能做得好似你揾間廠，係咪真係咁咩咧？即係除非你做 SpaceX 咁樣嘅好 high tech 嘅嘢，或者係晶片咁樣啦，我覺得 commoditize 得太緊要嘅商品啦，或者係一啲 content， 其實 AI 係做到出嚟嘅咯。咁嗰個分別喺邊度咧？就係啲人對你嘅信任咯。佢點解要聽你講嘢咯？大家寫嘅一模一樣，
大家賣嘢差唔多，判斷唔到，咁我就只能夠信你咯。咁變成都幾 depends on 個 owner 或者個 founder 少少個 character，即係當然佢個 talent 或者佢個 skill set 已經當佢係 known 咗啦，即係因為佢 develop 嗰個 business。咁但係仲要佢有啲 personal charm 啊，即係咪一個咁樣嘅最好啦 personal charm，即係呢個 Elon Musk 啦又講係。但係你諗下，其實一樣係培訓出嚟喎。你睇下小米個老闆叫咩名咧？小米雷軍，佢以前唔係咁樣㗎。佢係 train 出嚟㗎，其實佢出嚟講嘢都唔係咁樣㗎。但係呢樣嘢係要練出嚟咯。我聽就使咗幾百萬去揾人去教佢講嘢，教佢去表達自己咯。咁但呢個係避免唔到嘅。係攞幾百萬嚟先。係呢一門生意可以諗跟住。係啊，其實國內咪就係講做呢個即係始創人 IP 呢個 business。係，明白。好啊，不過如果假設咧，你當我喺阿 Amy 公司做 digital marketing 啊，咁佢啊未必想做呢樣嘢啦。咁傳統我做開 digital marketing，攞 Facebook ad，搞下 SEO。咁其實作為一個普通嘅 digital marketer，喺公司嚟講，我要點樣去做好你講嘅 AEO 或者 GEO 咧？我諗如果你講 GEO 嘅話，頭先咁講嘅啦，做多啲即係所謂真實嘅 case 嘅 study 啦，做翻多啲客真係獨有嘅體驗嘅嘢出嚟。如果你公司係有啲 stat 係可以擺到出嚟嘅話，你可以做啲 report 出嚟啦。呢一啲嘢咧係呢一啲嘢係你哋獨家嘅。而 AI 要嘅嘢就係呢啲所謂嘅獨家。就譬如講翻 SEO 少少 technical terms 啦，而家即係可能我會買啲 backlink 啦，即係擺唔同出邊 website。咁 AEO 嚟計又點做咧？即係其實嗱AIO 或者 GEO 咧，其實有6-7成嘅底係你 SEO 嘢嚟嘅。咁咧其實某程度上你做好 SEO 嘅話咧，AI 係有幫助嘅，即係 AIO、GEO 係有幫助嘅。咁譬如你頭先講話，即係 backlink 嘅時候要點樣去做喺邊度好咁樣嘅情況咧，其實我哋就要睇翻啦。你應該係咧reverse engineer 我哋就，譬如關於你嗰行嘅，你喺個 AI 工具度問佢，喂點解你推介呢個商品？點解你推介呢間公司？唔推介我。咁佢咧佢就俾個結果你啦，然後你就掘翻佢究竟喺邊度做過啲乜嘢。即係譬如佢喺一啲即係譬如旅行嘅，佢喺 trip.com 裏邊做個 content 出嚟嘅，就咁你就諗啦，我有冇辦法將啲內容做翻落 trip.com 裏邊咧？即係如果你係間旅行社嘅話，咁就咁樣去做呢件事咯。就算你頭先講一個 pay 嘅方法都好啦，我買啲 backlink 翻嚟啦，咁我都知道買邊啲對 AI 會有影響嘛，買邊啲冇影響嘛。以前咧我其實直接講，我哋而家有啲客咧，佢每個月去 subscribe。或者用我哋嘅服務咧，純粹攞個 report，佢想知道咧，而家 AI 工具究竟引用緊邊啲平台？呢個月引用緊邊個平台？呢個月引用緊邊啲平台？嗰個 PR 咧就可以用嗰啲 budget 審落去呢啲平台度，就唔會盲摸摸咁，係咪都審唔同地方咯？咁呢個就令到佢嗰個使嗰個錢咧係精準咗。咁但係佢即係咁講，我 in-house， 如果係自己 in-house 嘅同事，我唔可以係自己問下 AI 攞呢啲information 出嚟嘅，即係你嗰個 report 嗰個精準度，或者係點樣 source 到係更一個係啦。因為咧你都可以，即係你自己人手做 manual 都可以，但係我哋嗰個做咧就係用個量去攞個叫做叫有效基數咯，我哋自己覺得，即係嗰個 set number 先叫做比較精準啲咯。即係我每日可能會模擬100個人去做嗰個 search。咁我就統計下喺個100個prompt 嘅 resource 裏邊，究竟邊幾個網站俾人引用得最多，或者係佢引用嘅位置喺邊度？點解係人哋1？點解你係2？人哋係3咁樣？咁就話到俾你聽。如果我要做一樣嘢嘅時候，我要俾佢第一個引用嘅話，我哋仲要做啲咩咧？或者調翻轉，我要做啲咩 content 落去第一度咁樣咯。咁你就而家煩好多喎，因為你以往就 SEO 啊 Google 搞掂啦。係啊。而家話你可以 Gemini，又可以 ChatGPT，又可以 Google，咪單煩好多咯。你非常了解呢件事，直情都唔單止係講緊唔同嘅engine， 唔同嘅叫引用嘅地方，係同一個 GPT， 佢喺美國同喺歐洲引用嘅嘢都唔同咯。譬如喺美國佢鬧 Reddit 多啲，鬧 YouTube 多啲，但係咧喺歐洲佢鬧 TikTok 嘅 content。咁你諗下咯喎，喂，如果你係打緊歐美定係打緊美國，個底做完之後，你就要再針對嗰個地方再做啲嘢啦。咁樣就
所以係你啱講嘅嘢係唔單止係個 Gemini 同埋 ChatGPT， 佢自己本身都有分別咯。哇！好似再複雜咗，係複雜好多咁多嘅 AI 即係嘅平台，加埋再加咁多個 location， 即係咁多個地域，再 gen 出嚟，有冇啲人係用一個咁樣嘅世界觀嘅 report 㗎？定係都係地區性嘅？有，但係我哋會同翻佢講咁樣其實係冇意義咯。你應該係諗翻你嘅客群喺邊度，你先去打嗰個地方再去做 research 咯。即係譬如頭先你講啱啱我哋好多 off mic 講係咪啊？即係譬如大陸咁去打豆包，咁你做其他係冇意義㗎嘛？咁你其實你唔使鬧㗎嘛。即係譬如你打即係而家香港咁，你鬧 ChatGPT， 就算鬧得都唔準啦啲 data，即係你要開 VPN， 你根本就唔知道準唔準咯呢件事咯。咁所以喺即係我哋去做嘅時候，首先就係問清楚個客究竟佢哋啲人嗰個搜尋路徑係邊度啦，喺邊度，你嘅客喺邊個地區啦。咁樣嘅一個諗法先咯，然後先再決定究竟我哋追蹤邊個咧咁樣。係啊。其實如果係咁睇咧，即係曾經譬如 ChatGPT 都 announce 過啦，即係佢話想喺個 AI 個搜尋，即係你揾完啲嘢問完佢答你嘅裏邊攝廣告。你覺得嚟緊係咪真係會發生呢件事？雖然我知道佢 hold 住咗，即係其實好似傳聞 Google 都會咁做。咁會唔會咧？即係到時我哋點？即係唔知點算嘅真係。我自己咧諗過呢個問題啊，就係當年Yahoo 輸俾 Google 嗰陣時嗰個場景咯，即係我即係想諗起呢個，唔知大家有冇聽過 Yahoo 呢樣？仲有喺度嘅，國家嘅受眾。當年Google 打贏 Yahoo 其中一個就係 Yahoo 好多廣告嘛，然後個畫面好亂啊嘛。咁跟住 Google 咧就有個 plain， 跟住個 search， 跟住咧就出結果，右邊都係冇廣告噶嘛嗰陣啊。咁就攞咗個市場咧，佢先去開始行廣告呢樣嘢咯。我自己個人覺得咧，作為一個用家啦，咁多個工具，如果嗰個最快出廣告嘅話，我覺得好快最快俾人丟棄嘅就係呢一個咯，嗰個咯。所以我自己會諗就係會應該係有一個，我順自己推演之後，我覺得就係多問嚟咗個市場。然後咧，佢先會出廣告呢件事咯。我自己咁樣去諗。定係佢直頭係頭先講，佢成為咗 one of 一個推薦俾人嘅，即係 editorial 咁啦。如果我哋 PR 立場，即係平時 free 嘅 organic 就係 editorial，但係跟住如果結果係俾錢，即係幫咗個品牌去被推薦嘅，咁係咪咁樣攝入去？咁佢唔會覺得自己個用家未必睇到自己係睇緊廣告噶嘛？佢咪睇到一個 recommendations 咯？但係咧呢個好似我唔肯定香港啊，但係我睇過一個即係其實如果係咁嘅，其實 Google 都可以咁做㗎，而家即係 SEO 都係咁做，佢唔列係廣告咩咯，但係好似係有個 restriction， 你話俾你聽，佢係一個 pay 嘅一個咩咯，明白，係一個所以都唔會係 regulation 嘅 issue 嚟嘅呢個。咁但係調翻轉啦，如果嗰個人之後知道喂原來嗰啲係俾廣告嘅，都一樣係，佢最尾都會唔用嗰個 engine。呢個我自己推論啦，我又係都係嘅，都係。其實咧，而家即係我曾經喺 Facebook 見過你講過啦，即係香港其實講 SEO 啲資訊咧，其實都唔多噶啦。咁你有時會甚至乎飛去第度去，即係聽一啲專業嘅 SEO conference 啦。咁去到而家 AEO、GEO 嘅年代咧，你覺得作為一個普通嘅 digital marketer，我點可以 catch up 得到咧？即係我想講咧，我學得最多嘅咧，即係如果你話 skill 上邊嘅話，其實個 conference 聽嘅嘢咧，未必係太關係。但係咧 conference 裏邊識嘅人咧，我哋自己私下有啲嘅交流，有啲 test 咧，就會令到我識咗好多古靈精怪唔同嘅方法咯。咁嗰一啲咧，我會覺得係比較前瞻多啲嘅。但係咧，你講得啱啱我要提一樣嘢咧，就係香港嘅無論係 SEO 啦或者 digital marketing 啦，其實係相對落後嘅。如果比起歐美，咁有時咧，我哋自己發現咧，攞美國嗰套方法擺翻去香港用咧，可能2-3年前美國方法擺翻去香港用咧，其實都仲 work 嘅。係啊，咁所以咧有時即係係咪即係你問我點樣去跟咧？其實我有時就係同啲朋友自己傾啦，然後自己再測試咯。因為其實你如果睇得到嘅話，其實好多人都可能用緊咯。
即係如果係一個佢轉埋，首先咧佢英文出咗啦，然後轉做中文喺台灣網站或者香港網站嘅話，其實一第三陣嚟咯。咁啲嘢一用得多就失效㗎啦。咁所以咧我哋自己就通常係即係自己私下自己去傾啊、成啊咁樣咯。而如果你話真係要去知道多少少嘅話，我諗你係subscribe 一啲即係真係 latest 嘅 English 嘅 media 嗰邊嗰啲多少少會好啲咯。關於 digital marketing 嘅話，咁我自己嘅本業係 SEO 啦，咁即係 Ahrefs 嗰啲 content 我會睇得多、學得多咯。明白。好啊，咁其實咧都 SEO 咧或者 AEO 啊 GEO 呢可以講好耐，但係咧今次咧其實捉你上嚟，我除咗呢樣嘢咧，都想問下你。作為一個創業咗10幾年嘅老闆啦，即係都算係中小企之一。其實咧你係點樣演化去到而家呢個地步咧？你自己覺得？演化，或者其實喺呢10幾年裏邊咧，你最印象深刻，你覺得自己踩得最大嘅坑係啲咩？如果聽眾想創業，要點樣避免你呢個坑？我頭先覺得最有趣，聽佢講就係佢由做下去咗做 operator， 再翻轉頭呢一個，即係唔知呢一個經歷對你有冇一啲即係再令到你推前嘅一個？我可唔可以講兩個？可以，梗係可以啊！我諗咧，其中一個咧就係我諗幾大嘅一個體會就係當時我嘅 whole business 都係依賴牛聲摩天輪嗰個位啦。基本上咧一斷咗嗰個 contract 咧，盤生意即刻死，即係冇晒。咁你即係到而家，即係我哋都唔敢俾一個客獨大得好緊要咯。即係喺個客嘅比例，即係佢就會當佢唔用你嘅時候，你就成間公司陣亡㗎咯。咁所以咧，即係我自己其中一個即係都幾深刻嘅，到而家都係嘅。不論係講緊個公司嘅規模啦，對方即係客嘅規模啦，客嘅行業啦，客嘅做嘅單嘅 size 啦，我都盡量將佢 diverse 咯。意思即係話，喂，前嗰輪即係唔出得街嘅，如果你啲客全部都係酒店食肆，死硬㗎喎。係。咁呢一個就係避咗嗱，我行業唔可以單一啦。然後個 size 我唔可以俾佢 over 我30咯，即係我成個 revenue 裏邊我唔可以俾佢大過我30咯。咁如果唔係嘅話，我就真係俾佢真係隨時佢拖或者佢乜嘢，咁我就死嘅咯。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覺得即係如果你問我喺營運者嘅角度，安全性呢個考慮係緊要啦。第二樣嘢就係嗱，我覺得咧所有嘅 business 所有嘅嘢咧都係一個累積嘅過程嚟嘅，無論係一個 reputation 啊，無論你嘅名譽啦，你嘅做嘢嘅方式，所有嘢都係，我盡量都會提自己唔係所有做嘅嘢都係 equal 咯。即係你嘅時間係做嘅嘢最好係有得疊加，佢 accumulate 係有 power 嘅。例如啦，譬如你而家做內容咁樣，我成日都係同啲朋友咁樣講，即係做啲即係咁咯。其實你而家做內容，你會覺得呢一下可能冇乜用咁樣嘅嘢咯。但係我想講我10年前寫嘅一篇 content， 而家都 drive 到客翻嚟嘅。咁係對於我嚟講，我就會覺得即係所有嘢你一路累積搭加，係會幫到你呢件事。人哋望你10年前已經做緊呢樣嘢，然後你而家繼續做緊，係幫到咯。咁我會覺得其中踩過最大嘅坑係自己蠢咯，自己蠢唔知道成個運作。我而家係基本上都大概知道成件事嘅 detail 到底點做嘅。係俾啲客定係點？開初嘅時候咧，我係即係自己創業啦。頭先我 make money online 嗰個階段啊。係。咁我就睇完啦。喂，原來佢哋可以 outsource 俾啲菲律賓人、俾啲印度人去做嗰啲 freelancer 嘅喎。咁我咪請咯。咁好似俾咗個 SOP 佢，咁跟住咧，佢跟住咧就可以幫我揼啲網站啦。咁跟住咧就 IT 嗰個印度嗰個就幫我揼啲program 嗰啲啦。咁就起晒佢啦。咁咧我就以為自己係一個老闆啦已經。咁咧，當真正去到1-2個月之後咧，你就發現，喂，冇 revenue 翻嚟喎，即係咁，但係佢又每日交啲 report 俾你喎，咁跟住咧再的勾翻啦，就發現咧其實所有 report 都係假嘅咯，即係冇
睇啲咩 traffic 嗰啲啊？佢講嗱，以前做 SEO 咧就好簡單嘅啫，就係做個網站，然後咧就標啲 link 喺唔同地方咁樣啦。係啦，咁我自己咧就冇去，首先我自己蠢嘅地方就係我冇 double check 啦，我就 check 咗幾條 check 咗幾日之後咧就冇就相信咗佢啦。咁咧，然後咧佢就之後咧再有啲即係關於網站執裏邊嘅 content 嘅嘢，佢哋話執咗，用咁嘅方法執咗，其實我唔知佢講咩嘅，係啦。咁咧又話喺個 program 喺個 server 度做啲 cron job 咁樣嘅嘢，即係呢啲 tag 嘅嘢啦，即係啲 repeating 嘅嘢啦，我唔識嘅嗰陣其實。咁跟住咧去到完咗一大輪之後咧，我就發現其實我有個 manager 添嘅嗰陣，個 manager 係諗方法去點樣我，係啦。咁係印度嘅 manager，菲律賓，仲係一個校長嚟嘅，退咗休嘅校長。哦，係啊！你點樣認識㗎？首先呢啲 friend 咧，即係揾啲 freelance.com 定係咩咩 find free time 嗰啲人咯。咁跟住嗰一鑊咧，其實因為嗰陣時啱啱出嚟仲冇乜錢㗎嘛，我係差唔多要借錢生活先叫借錢先可以生活，應該咁講。咁跟住咧就即係。你以為自己係即係有 passive income 啦，坐喺度喺個海灘度飲杯嘢就揾錢啦，咁最尾唔係咁樣啦。咁我就即係喺嗰陣時我就即係發現到其實 business 每一個 part 你應該都要知道點樣做，然後你可以驗證到，即係你自己係有方法用你嘅方法去驗證到呢件事咧，你先你先唔係咁講嗰盤生意你先有能力去 run 咯。即係我會覺得係，如果你話呢個係我最開始嘅時候最大嘅坑，即係完全依賴晒人，然後自己冇 fact check 嘅能力，又冇能力去做呢件事，咁我係唔 OK 咯而家，即係我未去到好 details 嘅，但係我一定要知成個流程發生咩事咯。咁啊兩點啦，即係一點就係首先唔好淨係靠晒單一客戶啦，呢個都係好多生意俾你嗰啲，咁你都要平衡下啦。另外就係即係揾 vendor 幫你手做嘢，都要自己睇得好實啦。係啊。咁啊坑啊講過啦，咁都做咗咁多年咧，有咁多嘅客咧，有冇邊一個 case 你又覺得喂，即係做完之後好鬼有成功感嘅？即係 SEO 會唔會就真係幫客去即係做到 conversion 咧？如果講話冇咁咪自打嘴，或者再多啲嘢啦，應該呢個基本盤啦。係啦，或者嗱，你咁講啦，即係我自己最深印象咧就唔係好關個客嘅生意事嘅。嗰陣時咧初我諗對我幾有 impact 嘅就係初啱啱出嚟即係接一啲即係 B to B 嘅客嘅時候，咁揾到嗰個人咧係一個啱啱生個小朋友嘅媽咪嚟嘅，咁個上司咧啱啱咧就俾人炒咗，因為生意唔好，佢自己咧都好驚俾人哋啄，咁咧其實佢老細咧就即係落咗 order 㗎啦，總之咧你就要幫我喺唔知幾耐裏邊咧就要有 certain amount 嘅performance 咁樣啦，咁其實咧佢揾我嘅時候咧我哋成日都叫呢啲 case 叫生死存亡於你呢啲客咧嘅情況嚟嘅。我成日要同啲同事講，千祈唔好接，好大壓力。係啦，即係千祈唔好接呢啲，你真係搞死自己，搞死條 reputation，因為佢會好急㗎，係咁喺度捽你，係咁問你。咁但係嗰陣時咧，我唔識啊嘛，咁啊真係走去接咗。咁其實當初佢揀即係揾我幫手，其中原因咧，因為我好坦白咁同佢講其實我都唔係做咗好耐，真心，即係你要我 guarantee 一個 result 俾你，我做唔到嘅。咁但係即係佢自己去揾個其他唔同 vendor 啦，咁佢就話其他都講到好似似層層咁，但係又好似太過正面喎咁樣。你最老實咁樣。係啦，望落去聽落去好老實，感覺你冇吹到，感覺你冇吹到，係啦，感覺。咁跟住咧，佢就話其實我都係揾你搏一搏㗎咋，即係調翻轉其實搞唔掂可能我都要即係辭職㗎啦，即係類似啦，即係間公司 lay off 緊人嘅嗰陣，咁樣咯。咁如是者啦，其實好大責任啊你。其實好辛苦㗎，因為咧我頭先講咧，當呢啲懸命一線嘅人咧，基本上就每日要同你開，每日問你練住個頸。係啊，跟住喂今日做成點啊？點解仲未見到嘢嘅咁樣？正初都好有禮貌嘅，係啦。咁去到中段咧，開始急躁合理嘅其實，係啊。咁跟住咧，我都開始唔識應付啦。我記得即係有一晚係凌晨1點鐘。
我要落樓，我費事俾我媽聽到我同阿媽住嗰陣。我落樓1點鐘同佢講個電話，講到2點半凌晨，話俾佢聽，即係發生咩事，安撫佢。然後即係佢又講到喊咁樣。咁跟住咧，我就即係佢又講到話誒，啱啱生小朋友唔可以冇份工啊，類似啲咁嘅乜嘢咁樣啦。咁其實我都冇嘢做到啊，基本上一個心理社工咁樣嘅情況咁樣咯。咁如是者將呢個過程就可能去到3-4個月、4-5個月咁樣啦。咁就開始見到啲嘢咯。嗱，因為嗰陣時嘅香港嘅 SEO 嘅slope 咧，其實冇咁 competitive 嘅。佢做啲即係叫咩咧？叫護理產品啊，即係有啲醫某啲病咁樣啦嘅護理產品咁樣啦，唔係一啲好唔同而家香港嘅 SEO 嘅landscape 嘅。咁係做到結果，亦都有數翻嘅。咁我好記得咧，就係佢係親身即係打電話喊住咁同我講，即係終於有嘢睇，即係咁佢唔係大喊嘅，即係你會聽到有啲咁樣嘅，係啦，冇咁 dramatic 嘅，即係咁樣嘅聲咯。咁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幾好嘅回憶咯，係啦。時至今日咧，佢去咗第二間即係公司啦。咁係再 keep 住有俾生意我嘅咁樣咯。咁對於我嚟講算唔算係一個好 proud of 嘅嘢咧？就唔算，但係佢會對於一個啱啱創業嘅小朋友嚟講係一個幾有鼓勵性嘅一件事咯。我唔會話哇，我救咗你咁樣啫。我唔夠膽咁講，真係叫做做咗一啲嘢，原來呢樣嘢都有用嘅咁樣嘅。Amy 都應該有啲咁嘅經歷啦。我未去到有呢一種真係。即係單一事情啦，但係即係阿 Long 即係我開咗20年咧，所以都實在係有啦，就係有唔同嘅客戶，但係我哋能做到客戶做唔到自己嘅 business 先係最難搞嘅事啊嘛，即係係啊。咩？即係點啊？呢個？即係我另外嗰盤生意，我哋就係仲未做得好。咩？但係我覺得我哋幫客戶有時都係即係 at the end 就係有時即係如果個客自己即係好能夠 recognize 你去 appreciate 我諗我哋全部都會好開心啦。as agents 冇錯，係啊，其實冇錯。係啊。其實今日捉你上嚟咧，點解我會問呢個問題咧？又有最近見到你有個 sharing， 我覺得好 touching 嘅就係即係。你話其實 SEO 作為一間公司，如果唔識嘅要去做，而家係咪應該要好投入去搞 AEO 或者 GO 咁？其實你寫咗一句就話，其實唔係，最緊要生存。係啊。咁我覺得咧，其實有呢種睇法嘅人，我覺得唔多，因為其實而家咧呢個世代咧，跟住嗰個問題係挑戰兩位嘅，就係喺 AI 呢個咁盛行嘅世代，好多嘢都改朝換代啦。假設你而家突然之間冇晒你手頭上嘅客。乜嘢 SEO 冇晒啦，由頭嚟過，你會點做？我一路有諗過。攬住個 AI 幫唔幫到你？我其實想問呢個問題。咁梗係嘉賓講先啦。哇！呢個生存係講緊生存嘅問題。冇錯，我的確係講過呢樣嘢。啱，我而家都係咁樣諗嘅。我唔會做 SEO 咯。係咩咧？咁會？我唔會開，即係我唔會踩翻入 SEO 呢個 feel 咯。如果我而家重新開始，我覺得首先個 competition 真係大啦，有 Wingo 喺度嘛，好搶自己生意啦。但係認真咁講咧，我會諗係我要諗方法同大眾建立 trust 先咯。某程度上可能係一個個人 IP，我會標咗嗰樣嘢先，等啲人喺可能某一個 feel 裏邊信任我先。譬如如果我最尾都係做 marketing 嘅，咁我會喺 marketing 嗰個 feel 度標咗一個人 IP 係關於呢樣嘢嘅先，我唔知賣乜嘢，亦都唔知賣嘅模式係點，即係變現嘅方法我未諗到。但係我會由呢個位度開始去建立咯。因為我頭先回應翻就係，我覺得即係我自己諗啦 ，AI 年代最難嗰個係 trust 咯。即係只要佢信我，我賣乜佢都會賣嘅，應該係啦。咁只不過就一開始，譬如我專係打 IT field， 我就要個人設就設咗喺 IT 呢邊嗰個人設咯。但係你話做咩 business 咧，我真係呢一刻我諗唔到。咁你諗先啦，俾支咪嚟，咁你又會點做咧？第一樣嘢你會做乜咧？我諗我哋會重翻喺 event 上面咯。我其實覺得越多 AI 越 digital 越
Distat 即係啲人全部都係即係變晒宅男宅女啦，即係全部自己晒啦。其實 at the end 就變翻應該 human 嘅事情緊要啲咯，即係點樣 build 翻 human touch。其實 at the end 都係 trust 啦，即係但係即係起碼人與人一定要有翻真實見面嘅空間啊，能夠做翻好多 experience。我諗而家根本啲品牌啊或者啲唔同嘅即係基本上啲 event 嚟 exhibitions 其實都係一路培養緊翻一個 community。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即係我諗喺 PR 嘅立場，當然 AI 都一定係會有即係 impact 啦。不過我都係。唔係頭先講唔係。係啦係，但係我其實都有真係去過啲 conference 都有講嘅，即係就係點樣 genuinely 去 storytell 嘛。即係令到因為AI 結果識得 pick up 咧，就係一啲好 authentic 嘅真實嘅。但係其實我點樣 present 咧，我都唔係好肯定。但係即係平時我哋咁樣發一啲類似新聞稿啊，製造一啲場景俾一啲記者朋友或者一啲客戶去 experience 咁我哋不嬲都係做緊嘅。咁但係就即係話要再強化多啲，我諗人嗰件事咯。agree 啊。咁我相信頭先兩位嘅分享咧，應該都幫到部分聽眾啊。如果你諗緊要創業，其實咧 Wingo 講嘅就係建立自己 IP。另外一樣嘢 AI 盛行，反而着重應該要 face to face 見面嘅嘢 ，community 嘅嘢會緊要啲。咁我其實今日都時間關係啦，我都想問翻阿 Wingo，如果最後你覺得送俾一啲喺熒幕面前睇緊我哋 YouTube 嘅朋友咧，喺 AI 覺得呢個大勢之下，我而家想創業啦，你覺得有啲咩機會係可以去試下嘅咧？即係 Y coding 好似相對好易啦，而家寫曲寫個 app 又好似好容易啦。你覺得你會建議試啲乜好咧？哇！呢個真係個創業問題嚟㗎。係啊，其實捉你嚟，我唔係問你嘅笑，你俾我呃咗。我會第一個諗嘅係首先我一定會好針對某一類人去解決佢一個好專門嘅問題，呢個思維方向啦。咁然後AI 可以幫我去諗呢件事究竟係邊個方向，然後配合翻自己有啲咩特長，有啲咩特質咯。佢可以幫我 brainstorm 到呢件事出嚟咯。咁然後做一個咁樣嘅 service-based business 去 start 咯。如果講緊係創業啊，因為我覺得個風險相對係會低啲嘅，有一個可能係一個顧問形式或者係收 service 嘅一個形式咯。但係你問解決一個咩問題嘅話，真係好睇個人喎呢個。即係其實係，如果作為一個創業者，我要睇翻我自己可能我嘅興趣或者係我嘅專長強項去咯。係啦，三樣嘢加埋係最好啦，當然，即係你有個興趣又強，跟住仲有係有市場，係啦。咁但係通常冇咁完美嘅，係啊，即係但係最少攞咗兩個 point，即係你又強又有市場，你中意又有市場，呢兩個先咯。明靈魂拷問第二擊。如果喺而家咁嘅，咁係咁先嚇咗你啊！ OK 嗱，其實咁而家 AI 成日講啊，即係我唔使請咁多人咯，我 one man band 都搞到啦。係。咁而家你幾多同事係？16個。16個。係。俾你再嚟一次，你唔會再請咁多人啊？聽住啲同事。我真係要聽。其實我直接咧，我好坦白咁樣講啊。我係叫緊其中一個同事去研究 AI。個目標係要取代啲同事嘅，因為我嘅諗法係咩咧？就算唔喺我哋公司發生，其他公司都會捲呢個情況咯。我而家如果已經做到就係 AI 取代你嘅話，你應該要有一套 transferable 嘅技能係 AI 取代唔到你嘅。最直接我一個例子就係見客呢樣嘢，AI 而家係取替唔到嘅。一個 interaction 我同你咁樣傾偈。咁你係咪應該要有 communication skill 或者 presentation skill 咧？就唔係對住個電腦狂揼曲咧，或者對住電腦狂做 social media post 咧？即係我而家嗰個諗法，的確係咁樣嘅。即係你當我涼薄又好，你當我咩好？但係我覺得呢件事遲早都捲埋嚟咯。你唔俾人捲就自己捲咗自己先咯。咁我就係一個用咁嘅心態去同個同事講，就係其實冇嘅。調翻轉如果 AI 個工具一出係可以取代佢嘅話，你作為老闆，你冇可能唔用咯。咁佢就只能夠喺佢個位度諗，我應該要加啲咩技能落去
去咩咯？譬如啦，我直接講就係好似 designer 咁，即係好不幸地咧，呢一個 feel 係真係太容易，即係 AI 佢去有一個叫做我唔知叫做 substitute 咯，或者佢會有一個好大嘅位覺得佢 value 低咗咯。即係你可能就算請你都唔會用一個好高薪嘅人工去請佢咯。咁佢就即係喺嗰個skill set 上面佢就要有其他咯。所以我自己同我即係啲同事講，而家嗰啲我啲最年長嗰係94啦，然後但係94好年長，00啦，00後咁樣啦。咁我都真係講翻同一件事咯，即係就算你唔係同我打工，你去第二間公司，佢都會個老闆都係會同一件事。你諗下，即係Meta 炒人炒勁多，佢哋全部唔叻嘅咩？好叻嘅喎，入得去都。咁點解會咁樣咧？咁呢件事一定會發生嘅，其實冇辦法。咁但係你個 skill set 可唔可以 transfer 到一個補到自己嘅位嘅嘢咯？咁你話我係咪會即係重新唔請咁多人？呢個世界冇如果，我可能真係會請少啲人。望鏡頭我可能真係會請少啲人。呢個係事實，但係調翻轉我請咗，我又唔想即係好咁，始終叫幫我叫捱過咗一段時間，同埋做過即係合作咗咁耐咧。咁我都想即係大家一齊成長，大家一齊繼續做噶嘛。咁或者去做多啲嘢咧，即係當你 AI 即係幫手 efficiency 即係高咗，其實就原來你 serve 客更多，咁咪可以再 expand 咯。但係佢咧又會有第二個諗法㗎啦，00後嘅諗法，我可以話俾你聽。係我 serve 到其他人，但係你一開始同我講嘅工作範圍唔係咁嘅喎。咁我係咪應該加人工咧？係嗱，呢個咧就係我出奶咗蝕係啦，係啦，我親身經歷爆粗嘅係啦，冇問題。呢個就係我親身經歷啦，即係嗱，我本身有呢套 skill set，我學完 AI 之後多咗 skill set，但係咁我咪要做多咗其他嘢咯。係佢嘅諗法係咁樣嘅。OK 係，唔係一個係咁樣，唔係我哋嘅，係啦，唔係呢個 generation 啊？冇錯啦，即係呢個係。都令到即係都踢醒咗我嘅，即係我一路以為哇做老闆你學多樣技能出去揾工都值錢啲啦，唔係咁諗。即係人嘅生存之道都係唔同嘅，即係係真係啦，冇錯。其實咧聽你講完呢句，我諗起我睇過一本書，唔記得咩名啦，就講咧其實如果你要成功咧，其實去到每一間公司咧，第一時間咧要做嘅咧就係要揾有冇人可以取代到你。你揾到嘅話咧，就將你自己嗰套教晒佢之後咧，你就可以升級去做新嘅嘢。咁因為老闆會見到，咦，哇，你可以好好咁樣去將啲嘢轉化，跟住你自己又可以 upgrade 嘅話咧，你自然就有升級機會。冇錯。其實我覺得而家 AI 幾似嘅，即係特別你啱講嗰樣嘢，你會叫啲同事去試下揾 AI 取代自己，咁咪其實就係一個 upgrade 嘅機會。係啊。咁啊。希望即係今日嘅聽眾聽完阿 Wingo 嘅分享啦，都袋到嘢落袋啦。我就袋咗好多啦，冇錯。係啦，謝謝。咁啊，我諗今集我哋都差唔多時間啦。咁啊，資訊量雖然好巨大啦，咁啊，其實咧都提一提，其實我哋嘅節目咧好多時都會邀請唔同嘅朋友嚟分享 AI 啊、marketing 啊、數碼轉型或者創科相關嘅嘢嚟到同大家分享嘅。咁記得咧就 follow 翻我哋嘅 LinkedIn 啦、Facebook 等等嘅平台，咁同埋記得 click like share。咁啊，仲有我哋其實有個 Telegram group 嘅，就可以咧喺裏邊咧傾下 AI、傾下 AI agent、Open Call、Hermes 啊呢啲咁嘅嘢嘅。咁啊，記得follow 翻我哋綠道研究所啦。咁啊，下集再見啦。好啦，拜拜 ，thank you，拜拜。Wingo 其實有個問題都想代我啲媒體朋友問下嘅。其實而家即係 AEO、GEO 即係咁影響緊一個網站嘅流量，甚至會有人講嘅就係網站已死啊！做咩網站啫？直頭可能直接喺社交媒體或者喺 WhatsApp 度有個 channel 咪搞掂咯。咁你點睇呢件事？或者媒體網站可以點轉型？哇，其實咧呢個問題其實由上年開始年半到其實已經出現緊㗎啦。即係你見到個traffic 一路跌緊喺個即係靠 content 揾食嘅網站。好老實，你問我有冇一個方法？